Happy Summer Channel，我哋今日咧就會玩呢個 Slimy Smash and Crack。咁咧佢就有呢幾個款式嘅，我哋一齊開箱咯！我手上呢個咧就係一個綠色嘅士多啤梨，而我手上嗰個咧就係一個紫色嘅桶，然之後咧係藍色嘅雪糕。個盒入面咧就有提供呢一個啦，同埋一個袋俾你裝住個 slime 嘅。我哋一齊開始玩 slime 啦！耶！呢個 slime 咧就有兩個玩法嘅，一咧就係咁整爆佢，二咧就係將佢放喺個袋入面，然之後整爆佢。細佬，不如你開始先啦。好啊！我平時好中意食雪糕嘅，不過我今次要整爛佢。即係啦。哇！屈過去有少少硬硬地。細佬，好唔好玩啊？好玩啊！不過有少少硬喎。係啊，等我試下先。而家到我啦。細佬，不如我哋而家玩埋一陣喎。好啊！點解家姐一個咧又唔硬，我點解咁硬嘅咧？因為你嗰啲粉仲未整好啊。咁啊，你一定要幫我整好佢。如果唔係有懲罰。細佬，我試下幫你嗰個拉絲先。好啊！今次咧呢個就係買翻嚟嘅 slime 嚟嘅，之前有兩個 video 咧就係教你點樣整，你哋中意邊個多啲啊？如果你中意呢個 channel 嘅話咧，記得 subscribe、撳個 like、個 share 同埋個 on 啊！姐姐，我哋一陣間要去跳彈堂喎，咁啲 slime 點算啊？呢一個袋咧就用嚟裝 slime 嘅，我哋咧就可以將啲 slime 放入呢個袋入面，保存佢，等下次再玩。咁我哋而家就放入去啦。好啊！